本身咧呢個阿李大媽咧，其實都唔係好紅嘅啫。以前咧就好似話係一個性感女星啦，就拍阿王晶啲戲咁樣啦，跟住拍下啲電視劇咁樣啦。而家咧就做網台啦咁樣，咁喺度狗噏咗啲嘢啦，即係令人哋好氣憤啊！有一班啊被七棍啊呃錢啊，呃咗咧過百萬又有，過千萬都有嘅嗰啲苦主咧，係佢哋咧你情我願之下咧係俾錢嘅，係唔關七棍事噶。嗱，言下之意係咁啊，啱唔啱啊？咁你話人哋你情我願，佢即係覺得大家傾好晒，唔關七棍事啦。咁條片嗰度咧就話自己最憎中立嘅喎，佢喺最新同佢個老友潘奶爸咧就做節目嘅時候咧就咁樣講啦。當我中立，我同你講，我最憎就係中立。係咩叫中立？你點都有個立場，但係問題我哋有頭有面。喂，唔係咧，你話唔係中立就唔係中立咯。你自己所回應啲網民留言嘅時候，都係兩邊擺嘅喎。佢咧都曾經講過嘅話冇話即係企喺邊一邊啦，因為咧都冇審到，未立案又話未成咁樣啦，所以咧就唔方便講邊咁樣啦。咁如果你自己個台係你嘅，你個台就代表你本人嘅立場噶嘛。如果你好似啲報紙咁，因為報紙就唔係嗰啲記者自己可以自己寫自己想寫嘢，咁為咗個報刊呢，佢就一定要中立啦，唔可以偏幫邊一邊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而家你個網台係你自己，你應該係你唔係好似報章報紙咁樣，你應該係講翻嗰個事件個真實性，是與非呢啲嘢係你可以喺你個台度講嘅喎，即係正等於我哋呢啲一樣啫嘛。如果我要睇中立嘅嘢，咁我點解唔睇報紙啊？我睇晒所有嘅報刊已經搞掂啦，我使乜睇呢個台啊？老實講都冇睇你任何一集咯。我哋知道你係做網台，但係本來都冇諗住理你啦。但係你講埋啲咧即係冇人性嘅說話咧，我真係抵唔住頸啊！咁一係你就讀報紙咯，咁你好似某啲好多台都係就咁讀對住啲報紙嚟讀㗎啫嘛。咁你讀報紙起碼就好中立啦，好中性啦，唔會加任何嘅調味落去咯。你所講嘅嗰啲回應呢，人哋留言嗰啲回應呢，你好似問非所答啊，答完等於冇答啊，阿媽係女人嗰啲廢話咯。喂，你擺到明係牆頭草啦，唔知你向邊擺嘅？吹東風就向東擺咯，吹西風咪向翻西擺咯。嗱，你唔好話到時而家七棍佢入咗上咗庭要坐監啊，你一定要探佢啊，唔好到時又扮唔識人啊。但係有樣嘢好認同你啊，你絕對唔係中立嘅，係你唔係中立嘅，因為你係兩邊擺噶嘛。其實作為一個 YouTuber 咧，都有翻多少嘅社會責任啦。更何況你係一個過氣咗嘅女演員啊，又露到面啊，露你個樣啊，又露你身材嘅。雖然你係過氣咗嘅女演員啫，但係都要盡翻個社會責任啩。咩係社會責任呢？就係你要講翻啲正規、合情、合理、合法嘅、合乎道德嘅言論。你話你呢話你情我願呢句說話呢，即係話啲苦主係死蠢啦，自己蠢呢，就俾你呢個 friend 阿七棍呢呢都係應該嘅。我睇完你條片呢，我理解嘅就係咁嘅意思咯。其實仲有你另外個 friend仲離譜喎，仲要俾個假希望佢哋搞乜嘢啊？我嗱。嗰句咩咧？你情我願，我講噶喎。喂，呢啲係我去報案嘅時候，警察俾我嘅回覆嚟嘅喎。我成日就係講緊呢單嘢，個神棍一開始玩得咁醒嘅時候，所有苦主冇仇報嘅。如果真係有仇報嘅，我哋嗰啲執法人員落咗案。好耐啦！哇，叫啲苦主俾人都唔好報警啊！又話呢，你情我願啊，同你一樣啊，仲要佢而家攬上身啊！你情我願呢句說話簡直難聽過粗口啊！仲有佢話警方呢唔會接受呢啲 case 㗎喎。咁
咁啊，第一啦，咁啊潘奶爸咧就話，警方咧懷疑呢啲有欺詐成分嘅事件啊，都當睇唔到喎。咁所有苦主咧報警咧係嘥氣㗎。嗱，我覺得呢句咧，阿潘奶爸咧係絕對咧係詆毀咗香港政府嘅警察嘅。仲要詆毀埋咧成個香港政府嘅警方嘅聲譽添嘅。嗱，喺條片度咧，我就睇到另外一樣嘢啦。第二點就係阿潘奶爸咧就話，即係懷疑阿大台咧網主咁就同阿謝偉俊律師兼呢個係立法會議員就同埋夾埋呢啲外邊嘅多名嘅假苦主咧就出嚟咧誣衊呢個七棍，就涉嫌呢個欺詐罪同埋多名嘅罪案。咁我呢個係我直覺覺得咯。佢講完呢段説話之後，咁即係指明就話即係講話阿大台網主咧就夾埋一個阿謝律師同埋成班啲苦主咧都係做戲嘅，係嘛？即係做戲嘅。嗱，警方亦都唔會受理添嘅，講到明嘅。佢哋仲要講話啲網民一定要信佢哋兩個都唔好信其他人最更加唔好信大台嗰個網主添啊。阿潘奶爸咧，你就唔好話你唔係呢個意思喎。我覺得係呢個意思嚟嘅，因為我聽咗好多次，我就係覺得你好強調地話人哋嗰啲全部都係唔啱嘅，話警方做唔到嘢嘅。呢度聽得好清楚啊！嗱，潘奶爸咧就唔好諗住咧你唔認，因為相信咧有好多人咧都已經 cap 低咗你講嘅呢條片㗎啦，係啦，包括我在內啦。咁咧，我相信亦都會有啲好有正義感嘅人咧，可能會俾國安處嘅鄧局長知嘅。咁睇翻你條片咁由佢去理解下你係咩意思咯。仲有喺你人哋喺留言區嗰度，你又話咩目標就只得一個喎，但係唔係喎，你而家目標唔係得一個喎，似乎你仲要另外一個目標，就係你嘅目標係要保護住李大媽嘅喎。但李大媽講嘅言論實在咧係好過分喎。你同其實你都仲見到好多，我哋見到網上好多咧，你同七棍咧嗰啲合照又好相熟咁樣食下飯，又有講有笑嘅喎。其實咁你有冇事我就唔知啦。你第時七棍拉咗嘅時候，咁到時你咪俾人調查下先咯。其實你哋咧作為一個咧有成幾十萬或者係幾萬嘅 YouTuber 嚟講咧，你哋真係要負翻啲社會責任㗎。你哋講啲嘢咧，每一句説話咧係都會影響大眾嘅咯。而我咧係一個良好嘅市民嚟嘅。係啦，咁所以我都會負翻呢好少嘅呢個社會責任啦，同埋公民責任呢，就去指責你哋呢種嘅劣質行為㗎。仲有李大媽呢，又話人哋啲網台唔露樣啦。其實我想講呢，因為唔係個個都好中意露自己個樣出嚟俾人哋睇咯。更何況身材都唔會㗎，就算有好身材都唔會俾人睇㗎，唔好似你咁㗎。仲有其實唔露樣呢，都係保障翻我哋人身安全啫。咁之前都試過啦，又話俾人起底喎。咁起底之後梗係會進行其他嘅恐嚇嘅行為噶嘛。咁俾你見晒啲樣又點得嘅啫？一陣間你揾人哋唔知點樣嚇啲網主，跟住又揾啲忠粉嚟點樣嚇啲網主，咪擺。仲有李大媽同埋阿子咁薄。真係咧，我想話咧，你哋如果咧唔知道咩叫做詐騙咧，咁唔該你哋做下資料搜查先咯，唔係咩你情我願咯。其實咧，七棍咧所人嘅手法咧，係同咧健身中心嗰啲咧 PT 咧去啲婆婆嬸嬸嗰啲咧係災會籍咧係冇分別咁滯啊。嗱，講翻個例子喺呢個2021年咧10月嘅時候咧，咁海關咧就喺呢個灣仔咧以涉及呢個違反商品說明條例啦，拘捕咗呢4名嘅健身中心嘅男董事同埋職員嘅，就指佢哋咧利用威嚇嘅手段就促使咧其他即係他人去購買呢健身中心嘅會籍嘅。嗱，佢哋有幾種嘅手段嘅。咁咧，佢首先咧就要你登記啲資料啦。咁同七棍咧叫人哋填嗰啲好似問卷啦，即係剔翻自己係咩時辰八字跟住仲要講埋嗰啲幫你圈埋神煞乜乜鬼呢啲啊。
跟住咧，嗰啲 PT 咧，啲健身教練咧就會話啦，幫你 check 完你嘅身體咧，就有話好多地方咧都好唔得喎，要身體要好多地方要改善喎，又肥啊，又話成啊，又瘦啊咁樣，咁啊叫你 join 一啲 plan 啊。嗱，咁啊正等於阿七棍咧就話俾人聽啊，你好多神煞啊，你冇啲神煞唔處理佢咧，你就會行衰運啊，咁咧你就要逐個收錢啦。好啦，當咧健身中心嗰度啲 PT 見到啲客咧有所猶豫啦，咁就會車輪式咧換人啦，或者以多人包圍啦，或者進行一個即係半威脅逼嘅疲勞轟炸咧，令到對方就範。嗱，正正就等同於阿七棍呢，就揾幾個義工啦，嗰啲男男女女嘅義工呢，就做戲啦，又同佢傾下啦，就話佢呢，哎呀好就嚟，如果今次唔做呢個法事啊，唔買呢一個乜乜乜啊，就呢會死㗎咁樣，即係要用一個威逼到呢嚇你呢，嚇到你驚呢，你就範啦。哇！呢度講明啊，話有啲不良嘅健身中心職員啊，會視乎受害者啊個提款卡嘅金額啊，做一個調整課程嘅收費啊。有時啊，仲會要受害人啊帶同職員啊到呢個自動櫃員機啊度 check 數啊、查數啊，順便撳錢啦。更有一啲受害者呢話資金不足啊，仲叫佢哋提出佢哋分期付款添啊。喂，同阿七棍呢嗰啲銷售模式係一樣嘅喎，其實真係啲銷售模式嚟嘅喎。佢爭在呢未做到分期，叫啲信徒呢係要做分期付款啊，或者借財仔咯。嗱，呢啲個案呢，嗰啲健身中心嗰啲嘅職員啊，或者啲 PT 啊，係有被捕㗎嚇，係真實個案嚟㗎嚇，仲要唔係少㗎。喂，呢啲啊都係我求其喺個網上面呢揾都揾到㗎呢啲資料。喂，咁你點解啊？李大媽同阿潘奶爸爸呢會唔知嘅？仲要幫住阿七棍嘅？我而家呢度呢，希望呢你呢兩個人呢就唔好再出聲咯。咪啊，同埋你哋啲料呢喺晒啲網民手上噶啦，你哋都死梗噶，其實都如果要死嘅話，所以呢，你哋就唔好話人哋啲台去嚇你嚇，你亦都唔好走去作出任何公開公然嘅恐嚇。咁因為你哋咧係同阿七棍呢熟啊嘛，咁你哋都係可疑人物嚟㗎，你點知啫？咁所以你哋盡量梗係唔好出聲就唔好出聲啦，最好唔好表明任何立場啦，行為上嘅立場啊，唔係你言語上立場啊，你言語都有立場㗎，其實唔係話淨係唔講個中立呢兩個字就唔代表係啊。咁麻煩你哋去糾正翻你哋嘅言論啦。同埋唔好咁爆咯，老實講，即係睇下邊個蝕底啫。即係你哋又同嗰個被告準備被告嘅人呢咁相熟嘅話呢，你哋就應該要小心你哋嘅言行啦。好啦，今集呢開完大媽波啦，下集再講其他話題啊，拜拜。